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 Hyper Media 嘅呢一個靈異周五啊，又到星期五嘅深夜時分同大家見面吓，講鬼故啊，大家準備好未啊？你好啊，係啊，你好啊，你好威，你好，你好，你好。係，hello，大家好。唉，我好懷念咧，我同你喺呢一個高街鬼屋嗰度，我等你翻嚟啊，大真把地方係覺得好可以去。正吓，係啊，仲有咩地方？做咩去大館嗰啲？你中環嗰啲好多位噶，其實你想係啊，我哋要去嘅地方可以好多地方可以去到嘅。你真係要翻嚟嘅時候拍嘅話，係啊，即係上次嗰個高街嗰個喺度街度揾咗阿叔喺度傾，都幾正個感覺啊！即係喺現場實況咁樣去傾下鬼故，都幾過癮，個氣氛又幾好咁，係嘛？下次咧即係揾翻啲地方咧，都係夜晚去啦，係嘛？跟住又揾下啲人做下街訪咁樣。我其實最想去咩咧？你知唔知銅鑼灣以前講狐仙啊？我見到啊，係啊，你知唔知嗱嗰度啦？跟住咩啊嘛，後尾溫莎嘛，溫莎大廈啊冇嘛，錯，即係而家嘅黃室堡黃室堡啦。但係你知唔知其實原來嗱呢個係可能都係1-2年前嘅事嘅啦。有一位都係 artist 同我講話，其實喺銅鑼灣嘅某一座樓，其實又出現咗一個雲石同埋一個狐狸樣㗎。係咩？唔又有係即係唔係黃室堡，另一座樓，另一座近商年嘅事嚟㗎業大廈。咋？近年我諗2年前度啦，2-3年前度啦，疫情期間係有咁樣嘅傳說過嘅。咁但係當然可能冇咁多人知，冇咁多人理啦，因為都疫情，或者中湖咩線咧都冇人理啦嗰陣時就，所以我哋可以再睇㗎。如果係到時你翻嚟，係嘛？你都好喎，都好喎。喂，同埋咧，我覺得咧有一啲料咧，我哋可以去索嘅，即係睇下有冇啲嗰啲護老院啊，嗰啲醫院嗰啲咧，聽埋，應該好多鬼故聽。有嘅，係嘛？甚至我哋揾啲前輩嘉賓講下嘢咯。係咯，即係我相信醫院都有唔少嘢聽嘅，其實。梗啦，係嘛？係醫院啦，或者揾下啲可能做嗰啲咧，做嗰啲殯儀業嗰啲人咧，應該都有唔少嘢講。或者有喎，我訪問過喎，可以諗下喎。係嘛？我啱啱舊年破地獄嘅時候，我訪問過幾個做殯儀業嘅師傅嘅喎。係啊，呢啲好聽啊，呢啲好聽。O K 㗎，有嗰啲有㗎。係嘛？有啊，或者甚至乎警務人員啦、消防人員嗰啲啊都有。係可以啊。係啊，嗰啲聽，嗰啲都有唔少嘢聽嘅應該。咁等你翻嚟啦，小博兄。係啊。你幾時翻？會唔會有冇諗預幾時？唔知喎，咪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嘢要特登翻嚟做，咁咪會翻咯。即係暫時唔諗住翻嚟。唔係因為呢幾個月都唔會啊？點解咧？因為我準備入籍啊嘛。係啊，咁入籍跟住我又要俾我又要叫遞表啊，遞表跟住搞入籍嗰啲嘢啊嘛。係啊。而家冇問題啦，而家我5年咯，好順利啦，係嘛？佢冇再嗰啲麻煩嗰啲要求啦嘛。冇，搞掂啦，恭喜晒。係啦，係，好啲時間好快啊！咁啊5年就幾鬼快，係啊，時間過得好快噶，時間過得好快噶，係啊。跟住所以大家真係即係時間過得好快，時間唔等人，愛得及時。OK， 係冇錯，唔好有啲嘢攤埋，跟住遲啲先啦，約屋企人飲茶，遲啲先啦，即係去玩啊，遲啲先啦，唔使做咩咁，遲下冇啊，啲時間冇晒噶啦，好做啊，啱啊 OK， 好啦，咁啊今集咧我哋就會講下呢一個主題。靈異周5之毒舌大狀奇案，舊樓超驚嚇撞鬼。OK， 試解呢一個香港史上最大鬧鬼事件。仲有呢個大叔的愛拍攝場地竟然係鬼屋，哇！係啊，好啦，嚟啦，先講第一個先。嗱，呢個係我舊同事嘅經歷嘅。嗱，先講翻先，毒舌大狀入邊其實係講某一單案件噶嘛，大家都知邊單案件噶啦。嗰單模特兒案件啊嘛，喺某一座舊樓度，好簡單講一講就係，總之最簡單嘅就係喺某一棟，嗰棟算唔算舊樓咧？算舊樓嘅，有 lift 噶嘛，嗰座樓，但係都即係果欄附近啊嘛，大家自己 search 下啦，嗰座樓係
咁就發現咗一個屍體，嗰、個屍體甚至乎係應該係死咗好耐先至發現，然之後個頭係甩咗，跌咗落垃圾桶。大家知道邊單嘛？你知啦，小寶兄係嘛？唔係果欄附近邊度舊樓啊？嗰座樓係嗰欄附近啫，唔係嗰座樓係單棟啊，嗰欄附近單棟啊嗰座樓，單棟定係單棟屋苑嚟㗎？哦唔單棟，但係嗰啲好舊嗰啲好大座嗰啲單棟啊，哦哦即哦哦哦，係啦，嗰入邊好啦。有 lift 嘅，OK，即係舊式洋樓啦，等於係啦，冇錯。呢單嘢其實嗰個靈異事件係連之前係阿翁靜晶律師都曾經發生過，因為佢話幫緊呢個事件嘅時候，佢曾經真係見過呢個女靈體去揾佢噶嘛。呢、個故事大家可以揾翻阿翁靜晶律師嘅嗰啲故事啦，自己睇翻啦。好啦，呢單嘢咧就係發生喺嗰單發現屍體嘅嗰座樓嘅，即係座洋樓啦，算總之好洋樓舊式洋樓舊噶啦，舊噶啦。嗱，好啦，咁話說嗰陣時咧，我就有個舊同事，即係做報紙嘅嗰陣時咧，佢就由細到大都係住喺嗰座樓嘅，即係發生兇案呢座樓。咁即係總之，佢其實我冇記錯，佢嗰陣時係由70年代，即係嗰座樓啱啱起好冇耐咧，佢一家人就搬咗入去住噶啦。所以其實佢係好清楚嗰座樓嘅上上下下嗰啲發生過咩事啊，邊度有要老人家走過，邊度發生過咩事件嗰啲，佢好清楚嘅。而且由於一樣嘢就係咩咧？通常就係咁噶嘛。你如果未嗰個地方你係唔熟悉嘅，你搬入去，跟住你就會可能又驚唔知有啲咩事，唔知邊度發生過乜嘢，邊度發生過乜嘢，會有啲咁嘅擔心啦。但係嗰座樓你係由細住到大嘅話咧，就算係呢度有阿伯走咗，嗰邊有阿婆走咗，上邊有發生過咩？因為嗰啲人可能你識或者你知道嘅，你冇咁驚噶嘛。你喂，當年阿叔俾糖我食㗎啦，走咗咪走咗咯。咁你真係冇咁驚嘅，你會淡定好多嘅。咁佢就因為嗰個你識㗎嘛，嗰個人係啊，其實你係真係爭啲嘅，你唔會太咩，同埋你又細住啦，你個環境你係睇住佢變，睇住佢變，我當係舊啦，咁你亦都係慣咗嘅。好啦，話說我哋頭先講緊毒舌大狀嗰單嘢係99年被揭發嘅，嗰時佢已經住咗喺度20幾年嘅，即係佢已經20幾歲嘅啦，喺度即係99年嘅時候，咁嗰陣時咧佢就轉咗份工，都係我哋呢行傳媒行業嚟嘅，咁就報紙咁咧，所以咧就成日都2、3點先收工嘅，其實好正常噶嘛，你根本真係一定係咁噶啦。一段時間之後，嗱嗰陣時係未發生呢間未爆發呢間嗰間案未知㗎，即係99年左右啦。有一晚佢3點幾收工翻屋企，咁就搭 lift 啦。咁佢類似你就當 exactly 幾多層樓，邊層樓唔緊要啦，你就當佢住9樓，咁撳 lift 啦上去啦，冇人㗎啦，得佢一個凌晨3點。好啦，去到你就當7樓啦，突然間個 lift 自己開咗。咁你知嗰啲舊樓嗰啲走廊係真係又唔係黑晒嘅，有燈嘅，有啲又有少少露天位咁樣嘅。咁總之你係望到好遠好遠好遠嗰邊對面嘅。咁之後7樓開門喎，但唔係佢住，未到佢嗰層樓，遠遠佢就見到一個女人喺嗰啲燈入面企咗喺度，着睡袍，仲要嗰件睡袍係紅紅地色、粉粉地紅色嗰啲。個面咧係見到個樣嘅，望住佢呢個方向係化晒濃妝嘅，就咁企咗喺好遠嗰個位。就呢門開咗，佢望住，係咪1樓1嚟㗎？亦都應該未必係嘅。凌晨3點企出門口嘅1樓1咁恐怖嘅話，佢都應該冇乜生意㗎啦。咁離遠見到佢就覺得唔對路啊！即係其實真係冇理由。你就算硬奇怪嘅地方，硬古怪嘅都唔會咁樣，跟住佢遠遠望到，佢都嚇一嚇㗎啦。咁你冇理由行出嚟啊，因為其實佢都未到，佢仲要上多2層咁啦，你就當。咁你閂門，佢嗰個女人一路企喺度嘅，冇理。快啲閂門啦！快啲閂門！閂門，好上。咁喂順利喎，又去翻佢住嗰層樓喎，跟住開門啦，bang bang聲衝出去，扭鎖匙鈴，嘣一嘢閂門入咗屋啦。呢下咧，佢就突然間喺呢個時候，佢就聽到出邊有人行過嘅聲音，佢又唔知做乜鬼喎，好大膽喎，有防盜眼嘅就走去望一望。哇！防盜眼真係唔係咁亂 𥄫 嘅，其實聽到出邊有聲，就望一望，
佢就見到頭先嗰個女人喺門口行過，咁快手啊，就咁好快喎，行過，個速度好快喎，咁樣其實唔可能嘅，唔呢件可事係能啊嘛真係唔可能㗎。點解佢咁肯定係頭先個女人咧？因為佢見到個女人個樣嘅係好清楚個樣，化晒好濃妝，真係我唔知嗰年代係咩，嗰、個胭脂眼影咧，呢啲位咧、紅晒嗰啲咧，嚇，有一輪係興噶嘛，即係有啲係年代係興，就係嗰樣咩，所以一定係認得。跟住心諗嗱，首先佢當然嗰下佢係驚嘅，佢覺得係古怪嘅，但係始終呢啲舊樓咧係學你話齋。又唔知係咪1+1啦，又唔知係咪真係白卡啦。咁其實又冇即係同埋咁你年紀輕20零歲，又唔會真係驚到咩咁嘅，係嘛？心諗係咪咁邪啊，大佬？邊有咁啱咁樣都見到啲咁嘅嘢啊？佢行過梗唔驚啦。你試下，如果嗰個人係望翻防盜眼，碌一隻眼咁樣望住你，你唔驚啊？咁就更加奇怪。總之佢就只係純粹行過，咁知道咁總之冇啦。個心入邊忐忑，但係咁照過日子。好啦，第二日其實唔係第二日嘅，隔咗一陣，跟住佢有個阿哥，咁佢有一日可能放假啦，咁啊同阿哥講：頂嗰晚啊，咁啊黐 Q 線，又唔知係咪邊層樓個女人傻啊，咁樣喺度嚇 Q 死，咁啊同阿哥講啦。佢阿哥就攞張報紙出嚟，係報紙啊！你係咪講呢個女人啊？係啊，咪就係呢個咯。呢個係邊個咧？就係99年發生嗰單案，佢哋嗰陣時係咪揾翻佢啲以前啲後生在生時候嘅相咧？咪就係嗰個人咯，就係佢跟住喺佢門口行過咯。等下先，呢單嘢幾時發生話99年，唔係，即係你意思話呢單嘢99年發生，發現係佢其實就係冇耐之後，佢就知道，就呢單嘢就係爆出嚟，就係揾到嗰個屍體啦。哦，即係意思就係話，呢單嘢發生咗之後冇耐，咁佢就有呢個奇遇啦。嗰時佢發生呢嘅時候，佢仲係未知呢單嘢添。佢其實因為其實係發生，即係已經報咗新聞㗎啦。但係其實因為佢冇睇啊，佢冇留意啊，原來已經有俾人發現咗呢個屍體嘅事件，跟住佢先至遇上呢個古怪嘅。相隔咗幾耐啊？其實幾日嘅咋？幾日嘅啫，幾日前後幾日嘅。哦，但係其實嗰位女士係已經可能走咗好耐㗎啦嘛，即係因為嗰陣時佢哋發現嘅時候已經係變晒白骨㗎啦嘛。哦，OK，即係話呢單新聞出咗之後，咁撞鬼嗰個人就冇睇過呢單新聞，係佢係唔知有呢單咁嘅嘢。係啦，咁其實咧都係幾日之後嘅事嚟嘅，冇睇過呢單新聞。冇錯。咁跟住咧，後尾當阿哥話俾佢聽，你係咪見到佢啊？其實佢就係嗰個。其實喺幾日前就已經有呢單新聞喎，份報紙未抌。冇錯。其實咧，佢一發現佢嗰陣已經變咗棚骨㗎啦，咁樣走咗一段時間啦。所以其實好耐之前嘅事，但係佢嗰晚先知，佢突然間開門嗰層樓就係案發嗰層樓咯。但係佢係住喺嗰度再上邊嘅，佢真係經過嘅時候，所以佢特登上去俾佢望嘅喎，我喺度啊。其實可能係㗎，特登喺前面喎。最搞笑係佢，因為佢就係咁樣睇完之後咧，佢就真係嚇到咩咁。之後嗱，因為你嗰份工仍然係2、3點要放工，咁2、3點先至可以翻屋企㗎嘛。之後點咧？如果佢真係要咁樣收工嘅話，唔翻屋企去揼骨，老虎都等到天光先翻屋企。哦，即係咁樣搞。邊個話俾你聽日頭睇唔到呢啲嘢㗎？係嘅，日頭都可能見到嘅。咪咯，邊個話俾你聽啊？你仲要呢啲咁嘅屋，即係呢啲單棟屋呢啲，或者係有啲屋，佢黑掹掹就出現㗎啦。佢黑掹掹意思就係冇陽光到，你都會見到佢㗎，係嘛？好多位都冇陽光到添，嗰啲係啊，日頭但係冇陽光到都有機會見到佢㗎。咁好難講，可能甚至乎係睇你好唔好彩㗎咋？揾佢啊，特登要揾佢有嘢要佢幫手咧。你又咁啱見到，你又都要半夜3更記者嚟㗎喎，冇錯，係喎，係啊，冇錯。所以唔係呢樣嘢，佢冇諗到嘅，但係佢係好多年之後諗，其實係咪咧？不過冇啦，跟住都搬走晒啦，即係冇再喺度住噶啦。哦，佢有求於你，你就幫下手啦，記者，係嘛？但係反應唔切，可能嗰陣時佢根本都諗唔到呢件事。即係到最終呢個人白骨，佢係死因冇可疑定係咩嚟㗎？
佢係嗰總之啲嗰單嘢咪就係係老謀嚟㗎，無解嘅咯，係啊，無解㗎。係老總之謀嚟㗎，謀係咩嚟㗎？唔係唔係，你睇《毒舌大狀》啊，睇翁靜晶姐姐嗰個解釋啊。哦總之係哦，冇結果㗎，冇破唔到案嘅。啊真係慘，冤案，係啦，呢個真係係咯。總之就係《毒舌大狀》嗰單啦，唉，嗰座你樓咯。你咁樣講我好想快啲揾翻呢單嘢嘅嗰個背後嗰個故仔添。哦，你上網上 YouTube 大把我已經人講過，大把㗎啦，大把㗎啦，大把好多好多。喂，大把㗎啦。當然最好睇都係阿翁靜晶律師嗰個講翻佢以前點樣做呢單嘢嗰陣時嗰個，好好聽。我得閒有聽下，得閒有聽下嘅。OK，好。好啦，咁啊，跟住我哋下一個故事啦就係呢冇錯。個香港史上最大嘅鬧鬼事件究竟係咩嚟嘅咧？呢個其實我好多年前就曾經諗過，睇下可唔可以理解到究竟係發生咩事嘅。我唔知你有冇睇過，曾經喺大概即係網絡興起嘅年代啦，就喺呢個網上嘅討論區就出現咗一間所謂嘅香港史上最大鬧鬼事件，就係講嗱，好簡單嗰個故事係點咧？就係講話喺九龍區某個位，咁有彌敦道有一棟大廈，咁咧就話嗰度成日咧某個舊樓嘅單位就會有人喺度打麻雀，打麻雀嘅時候咧就會打電話叫外賣，咁然之後送外賣上去嗰個人咧就從來冇入過屋嘅，每一次就係喺門口俾咗嗰啲外賣入去，入邊嗰個繼續打牌領個蛋牌，跟住俾咗錢佢，咁佢就攞走，咁就翻去茶餐廳啦。咁就翻到茶餐廳嘅時候，就發現佢收到嗰啲錢全部變成陰司紙，係啦，溪錢陰司紙。咁第一次嘅一定係有人玩嘢啦，我冇睇清楚啫，一定係啲粉腸啊，唔肯俾錢啦。第二次又係呢個單位，佢又再送上去，又係咁，佢睇清好清楚，肯定係港紙。翻嚟啊，落去攞出嚟，又係變成陰司紙。嗱，呢個咁樣嘅故事咧，係當年喺網絡上好盛傳嘅，就係係咪個伙計落格扮晒嘢？冇錯啦。甚至乎有一種説法就係話，個老細懷疑係個伙計落格，所以第三次或者第四次嘅時候，老細自己親自送上去，冇得伙計落格啦話。佢話嗰陣時形容咧就係話，真係有隻手。人嘅手，佢見唔到樣嘅，都係冇樣睇嘅。開咗少少門，伸出嚟俾錢，攞埋拎咗入去，就係咁啦。佢都始終係見唔到人樣嘅。咁就完之後就係佢亦都好 check 得好清楚，港紙嚟嘅。翻到落去攞出嚟陰司紙。嗱，甚至老闆喎，而家輪到老闆喎。老闆係咪落格啊？因為其實佢老闆落格嚟做咩啊？因為正式呢個老闆其實收錢即係代平安個老闆娘。咁你要咁樣講可能嘅，係有可能嘅。所有古怪事都係有其他嘅解釋嘅，一定係。好啦，嗱，講真，我又咁講喎。當年喺網上呢個版本咧，係甚至乎有《工商日報》1953年3月6號嘅《工商日報》係直頭有呢單新聞，係揾到㗎。我以前係有呢個剪報嘅 cap 出嚟嘅，係揾到㗎。你甚至乎而家上 Google 都可能有呢個。好，咁嗱，又話啦，跟住仲有另一啲傳聞，就係話咩咧？係送外賣，咁就話咧，嗰陣時有個話係嗰個現場嗰個打牌嗰間屋嘅業主個女，話其實佢係有份打牌嘅，跟住打牌嘅時候咧，點解嗰陣時會咁驚咧？就係話打下咧，突然間會伸多隻手出嚟，即係4個人打牌多咗2隻手出嚟，咁就話去攞佢哋啲籌碼或者啲錢，又嚇到啲人雞飛狗走。嗱，呢個係另一個總之就關於呢間屋呢座樓嘅靈異傳說咧就好多嘅。呢個係呢個第二個啦。好啦，甚至乎亦都有一個就係話咧，呢個就最後少少啦。話呢單嘢咧搞到好大啦，嗰陣時咧就好多人都好奇怪。話知道有單咁嘅鬧鬼事件，咁就特登走嚟去睇啦。跟住咧，因為其實你知，就算唐樓咁，你可以去對面望過去噶嘛，其實望到噶嘛。如果喺以前嗰啲你唐樓彌敦道兩邊，你其實可能某個位另一邊可以睇到咁。就話報稱有人係喺另一
個方向望過嗰個單位嘅時候，見到有4個人喺度打牌，但係嗰4個人係冇頭嘅，即係4個無頭鬼喺一間唐樓夜媽媽下邊打緊牌，而嗰啲人喺另外嗰座樓望過去咧，係見到呢件事嘅。嗯，好啦，咁真係信不信由你啦，係咪先？呢啲咁樣真係越嚟越誇張啦。好啦，大家就嗰座樓個位置喺邊咧？其實咧係有揾得翻嘅喎。嗰座樓咧其實就係喺彌敦道嘅某一間書局。彌敦道油麻地啊？冇錯，近油麻地嗰度嗰間書局。哦，好出名啊！書局個路基而家係書局，但係即係話根據如果佢哋嗰時嘅報道嘅地址咧，其實就係嗰間書局嗰座樓嗰個位嚟嘅，但係當然拆晒啦，已經變咗書局嗰座新嘅洋樓啦。即係喺呢座樓之前，原來就係話呢座鬧鬼嘅彌敦道啊嘛，彌敦道啊嘛，冇錯，彌敦道就即係係呢個位，即係近咩咯？文明里嗰度咯，八英旗嗰度咯，冇錯冇錯，前少少咯，係啦係啦係啦，冇錯哦，係話嗱，講真嗰個位就係嗰個位啦。咁呢啲咁嘅傳說其實好傳得好犀利嘅，甚至乎報紙有啦，又有嗰啲話咩對面樓睇過嚟嘅啫。呢啲其實報紙係有講㗎，嗰個《工商日報》咧係有呢啲報導㗎。即係我唔知咧，即係嗰個50、60年代，甚至乎去到70年代，我記得我細個嘅時候睇報紙都好多鬼故㗎嘛。你睇某方向報，其實勁多鬼故嘅，成日喺度講鬼故嘅，對唔知點解好中意呢啲嘢。好咁冇啦，咁嗱，所以咧去到呢一下咧，就開始有人懷疑，其實係咪都係一啲手法啊？即係要收樓，要改建，因為其實嗰座樓真係後尾係真係收咗，然之後重建咗變咗嚟咯。咁所以有人話，其實會唔會根本只係嗰啲發展商為咗收樓嚇佢哋，除咗節水節電，等佢哋快啲搬走之外，就係鬧鬼啦咁。係啦，咁就最簡單嘅方法啦。好啦，嗱，你要諗下喎，呢件事係發生喺50年代，係50年代啊。咁我哋根本去到你可能6、7、8呢啲時代，其實大家忘記晒呢件事啦，冇人理過㗎啦。突然間去到網絡發展到嗱，網你係去到最早都係90年代尾2000年代先真係人人上網㗎。就係嗰陣時開始呢件事又傳翻晒，又搞到周圍都聽到呢件事，又變成呢個嗱。首先總之一開頭一定係香港，我哋話呢個係九龍彌敦道呢單嘢嘅。好啦，但係就好搞笑嘅，呢啲通常都係咁噶，傳聞嘅咧就越傳越改，就越傳越變嘅。去到大概10年之後度啦，台灣就開始傳出香港有一個好猛嘅鬼故啦。個內容咧就同我頭先所講啲咩茶餐廳外賣嗰啲基本上一樣嘅，但係發生嘅地方咧就去咗新界北嘅茶餐廳，佢哋淨係有個朵㗎。佢有一段時間咧，台灣咪好興嗰啲講鬼故嘅節目嘅，呢個係佢哋成日都會攞出嚟講嘅，就係叫做新界北茶餐廳靈異事件。故事基本上都係頭先一樣，但係就將彌敦道嘅事就變咗去新界北。但其實新界北佢哋又冇講咩，因為其實佢哋可能唔係好知佢新界北喺邊啦。新界北啊，即係都係離唔開大埔、上水嗰啲啦，係啦。好啦，年份咧就由53年就改咗做89年。咁其實你如果上網去揾咧，你揾翻台灣啲人講咧係有，佢哋都會照講呢。仲要連間茶餐廳咧仲係有個名俾佢嘅，叫做潮涌記。我啊真係未聽過，係咯，我未聽過。好啦，潮涌記啊，冇聽過。係啦，呢個就係咩新界北茶餐廳靈異事件，就係台灣講出嚟嘅。咁嗱。即係而家冇咗㗎啦，係嘛？嗰間茶餐廳。唔係，其實有冇呢間茶餐廳，我都有懷疑，甚至乎可能根本就冇呢間茶餐廳嘅。嗱，跟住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一路所講啦。呢個就係我如果有留意開嘅就會知道，呢個係所謂嘅叫做香港史上最大鬧鬼事件啦，就係咁樣傳遍呢個香港啦、台灣啦，甚至乎國內都係有咁樣講嘅。總之就係。佢哋有可能將嗰啲時間或者嗰啲地方名改咗少少，咁即係以我傳我咁樣，跟住就個廊都仲喺度嘅，但係個 location就算晒啦咁樣。以我傳我咁，當然
加插咗好多嘢啦。咁但係嗯其實我唔知啊，大家可能又未必有揾到當年嗰個報紙。其實我唔知，下次可能大家可能自己上網揾下1953年3月6號嘅《嗯工商日報》啦，係有呢單嘢嘅。 1953年，OK，講真，我如果你話講真，你而家送外賣咧，我其實就覺得係真係有可能。嗱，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成日聽嘅話，啲人玩嘢係例如有少少魔術嘅手法咧，係真係有辦法。明明俾你嘅時候係港紙，然之後你攞走係 MCC 噶嘛。即係嗰啲唔係魔法，嗰啲騙子係啦，老千。係啦，真係有啲咁嘅人係做得到呢樣嘢噶嘛。所以你問我，我又覺得又真係冇咁誇張嘅，我覺得冇理由嘅。收樓咧，我又覺得似嘅，因為嗰棟樓真係冇咗。我都話我有理由相信，根本上我老闆都落格，因為正式收錢嗰係老闆娘。咩真係撞鬼啊，老婆！哇，跟住自己袋平安。又或者根本佢哋所有人都夾埋打龍通去諗住令到呢層樓可以好順利咁收，跟住有錢分咧。個個喂，你傳呢啲故事出嚟，一定有一點點嘅原因嘅。其實真係係有呢個可能嘅，有呢個可能。冇錯。係好咁啊！至於另外一個故事咧，就係呢個大叔的愛，考 ViuTV 嘅大叔的愛嘅拍攝場地竟然係鬼屋嚇！佢哋拍嗰陣唔知㗎，拍嗰時唔知㗎，真係。喂，咁你借間屋嚟拍啫嘛？你都知拍劇，咪即係你揾間屋嚟拍，咪借間屋嚟拍咯。嗱，我講緊咩？大叔的愛，大家記得邊套劇嘛？即係 ViuTV 早幾年咪好 hit 嘅 Anson Lo， 一秒會這麼震撼我，即係 Anson Lo 做主角嗰套啦。係啊。咁大家記唔記得佢同Eden 咪一齊喺間屋度住嘅？Eden 同埋德賓啊嘛，係啊。係冇錯，咪有佢哋咪一齊類似係喺間屋度同居噶嘛？就係講嗰間屋啦。嗰間屋佢哋拍咗好多嘅。呢個係邊個講俾我聽嘅咧？係其中一個演員徐思喬，我諗即係嗰個鬼妹，真係英國鬼妹，但係廣東話超級流利嘅嗰位演員講嘅。咁就話説啦，咁佢哋就去拍劇嘅時候去呢間屋啦。咁大家去間屋，尖沙咀仲喺度㗎，而家仲喺度㗎，尖沙咀。咁其實真係你知拍劇，咁就揾到呢間屋，啱喎，即係適合佢哋嘅要求喎，咁就租嚟拍嘅。啱。好啦，咁但係即係你有睇劇都知啊，嗰間屋其實好細嘅，真係我冇記錯，好似真係一房一個廳一個房，跟住有間好細嘅雜物房，跟住廚房真係你知尖沙咀嘅屋有幾大啊？咁咧都唔係㗎，有啲可以好大㗎。舊嗰啲係嘅，有啲可以好大。係啊，你知唔知我喺金巴利道？我以前有個女朋友，佢個阿婆啊，佢金巴利道，直頭喺嗰個叫做咩咧？君怡酒店對面啊，即係個溫莎酒店嗰度啊，好似嗰度啊。嗰啲金巴利道嗰啲樓，哇，上邊好乸大㗎，其實。係啊，可以好大嘅成個，唔係有 lift 搭嘅，有啲舊式洋樓啊，都過千尺嘅都。咁好犀利喎！好大㗎，以前啲舊樓好大嘅，而家只不過而家納米樓越起越細啫嘛。梗係啦，係嘛？好大嘅，以前啲樓好大㗎。佢嗰座樓都唔係新樓嚟嘅，都舊舊地㗎啦。咁但係唔大嘅。咁但係因為你知拍劇又係勁多人㗎嘛，咁所以佢哋其實真係有陣時化妝啊嗰啲咁咧，甚至乎要逼到出去走廊度搞嘅，因為你入邊可能拍緊，咁冇位啦。好啦。佢就話所有工作人員都覺得嗰間屋咧係有古怪嘅，點解咧？咁你即係拍劇，日日都燈火通明㗎啦，即係白日日都日頭咁㗎嘛。話啲燈膽成日自己燒嘅，正常就好少啲啦。唔係唔會，但係佢話燒得嘅密度係連嗰啲工作人員都話：哇，唔係啊嘛，大佬又燒，真係佢話試過一日之內燒過3次，都係嗰個燈膽嗰個位。但係換咗燈膽係得嘅，即係你 suppose 唔關嗰個掣事啦，係燒燈膽，一日燒過3次，咁怪啦。好啦，跟住又試過啲嘢唔見咗啊！即係嗰把風筒吹下，明明髮型師喺度整緊話，跟住擺低完之後行去度邊，翻嚟個風筒唔見咗嗰啲啦。
呢啲其實又真係，因為其實亦都係嗰句個位好細嘅啫嘛，其實冇理由嘅喎。跟住轉頭唔知喺邊個床下底嗰度，竟然插翻嗰個風筒出嚟咁樣喎。咁呢啲夠怪事啦。好啦，有一次有一次係個導演自己遇到嘅，就係話佢喺某一個位拍緊 set 好晒啲嘢，擺好咗 cam， 擺好晒燈，跟住大家準備嘅時候，突然間嗰盞燈好似俾人撞跌咁樣，嘭一嘢瞓低。但係大家所有人都睇住，根本冇人行過。但係嗰盞燈係跌得好奇怪嘅，即係佢唔係唔穩咁樣熬低嘅，係真係似乎有人撞跌嘅。好啦，咁大家科學性理解啦，風吹啫，佢上邊唔穩，大風吹，閂晒窗噶喎，乜嘢窗都冇開喎，冷氣機啫，冇開冷氣喎，大佬，完全靜英英嘅喎，盞燈自己跌喎。好，唔緊要啦，又係其中一單怪事啦。再一次，有一次徐思喬喺度化緊妝。隔離有個工作人員，咁啊真係冇位，隔離工作人員喺度撳電腦，已經喺度撳整緊啲片啊，可能排翻好啲位，即係整理好啲位嘅時候啦，唔知點解突然間部電腦死咗機，所有嗰啲片段揾唔翻，唔知做乜事，咁好驚噶嘛？你知拍完之後，竟然你啲片冇咗喎。好啦，有位前輩少少叫話。唔驚啦，冇事嘅，攞支香嚟啊！就喺部電腦旁嚟，就插咗3支香話：喂，唔好玩啦，我哋做嘢嘅咋，你唔好搞啦。跟住，喂，去個廁所翻嚟，乜嘢事都冇，開翻晒，所有片喺翻晒度，整整齊齊。咁恐怖。但係其實佢話，其實佢哋喺開工之前係有拜過神嘅，即係其實佢哋甚至乎係話。直頭當日火咁啊！佢哋拜咗5角噶，係有拜噶，但係咁照拜啦，冇嘢啦。咁好啦，但係你知拍劇噶啦，又係一定係好趕，同埋時間上係顛倒噶嘛。佢又試過，其實真係喺嗰間屋度恰着嘅。咁之前有1-2次可能都冇乜事嘅，但係跟住就恰着咗之後咧，係真係有俾鬼殺嘅感覺嘅。但係即可能少少事啦，又或者你始終真係拍劇，太多人走來走去，有燈光火著啦，咁你就算嗰間屋真係好勁，咁都係冇事嘅。但係跟住佢都話至少多人啊嘛。係啊，至少多人，你人氣旺啊。咁但係之後其實話好似話其他劇咧。本來都曾經有諗過再借呢間屋或者再租呢間屋嘅，但係後尾就係話太多工作人員都好似喂唔好啊，唔掂啊，呢間屋真係唔好啊，反對，所以後尾就冇再出現呢間屋噶啦。佢哋即係其他劇啊嗰啲都冇再有呢間屋出現嘅。就係咁啦。但係你冇話其實咧，好多時咧，即係我哋做呢行嘅人咧，佢哋唔好怕呢啲嘢噶，最怕咧就冇公開。最怕咧就難揾場地，因為導演啊嗰啲知好難 book 場地噶嘛，所以咧係啊，又貴，又或者唔俾你拍咁耐，係嘛？所以咧點解就係話啲電視台，尤其香港嘅電視啦，大部分都係拍廠景嘅，因為個問題我唔想借地方，即係自己搭咗出嚟慢慢拍咯。拍喺屋企入邊拍幾點都得啦，係咪先？係啦，但係有啲避免唔到就真係要出去拍，同埋咧近年好多電視劇咧都係跟翻好似內地或者係可能韓國啲要拍實景嘅。係啦，拍實景，所以焗住真係要俾錢去拍。我記得咧，呢個唔係鬼故嚟嘅，只不過我記得咧，我曾經你話恐怖嘅地方，我試過去一個地方拍，我真係覺得有啲恐怖啊。界限街有一間屋成日即係俾人拍嘢噶，近嗰個叫做咩創價幼稚園對面啊，啱啱界限街出少少近公主道天橋嗰個油站附近。嗰度附近咧有一間咧，即係啱啱佢嗰個廢置咗嘅3-4層唐樓嚟嘅，就好矮嘅，又近嗰個旺角球場嘅，都近嘅。喺嗰度嗰間屋真係我拍過咁多外景，我覺得堅恐怖㗎。嗰時候咧，係間屋恐怖嚇，間屋恐怖。佢係點樣嘅咧？佢間屋
你一嚟咧就已經即係點解好似鬼屋咁樣咯，明白？即係咁望埋去，中間條樓梯上，中間有樓梯上，佢啲樓梯咧係咁樣來回咁樣上嘅，佢係冇 lift 㗎，咁樣係 reset 型咁樣來哦，回上我明嘅。我明。咁咧入去咧就一梯兩伙嘅，嗯，即係一上咗一層就兩伙，跟住又上一層又兩伙咁樣嘅。係咁跟住去到天台咁啊，其實3層㗎咋，你就咁睇下我講恐怖啦間屋。係咯，係啊，嗰啲樓梯咧好矮嘅啫喎，唔係好高嘅啫，全部都係得我8級、9級咁上下嘅咋，每一層都8級、9級咁咯，一上一落，一上一落，我就覺得哇，咁好氣氛嘅呢度。呢啲歷史悠久添啦，係咪啊？係啊，嗰啲戰前樓嗰啲嚟㗎，係咯，啊戰前添啊，類似戰前樓嗰啲嚟㗎，應該係戰前樓嗰啲嚟㗎，係啊，戰前樓嚟㗎。但係當然佢拆唔拆得，我覺得佢應該拆得嘅，嗯我覺得而家仲喺咪度咧？知唔知咧？仲喺度。喺度，點解我咁肯定咧？因為我過嚟之前拍嗰套叫做，我過嚟英國之前，我拍咗套戲叫做被消失的兇案。哦我拍咗一套鬼故嚟嗰個三個故事嘅係嘛係嘛？我唔記得咗啦。被消失的兇案， ？OK，男主角咧就係洪天明，係跟住仲有何華超，跟住我哋成班咁樣啊，仲有阿 Maggie Maggie 叫咩名？我寫唔記得咗。咩琪啊？邵美琪哦，OK，係啦，邵美琪。咁我哋喺嗰度拍咗，我哋跑咗幾日啦，跑咩1個禮拜咁上下喺嗰度。被消失的兇案，咁啊講係都係真人真事改編㗎，即係真事改編嘅一套戲。咁咪有機會大家睇下呢套戲。我哋拍嗰間屋啊，真係見嗰個建築物真係見恐怖。同埋咧嗰笪地咧，我點解咁肯定佢已經未拆咧？你呢幾年市道你估好好啊？呢幾年咧市道咁差咧，嗰啲發展商即係可能要賤平賤賤去買呢笪地噶嘛。咁嗰個大業主一定唔會賣俾你啦。同埋我聽講咧，我拍嗰陣我話啊，其實呢間我大業主咩人嚟㗎？佢話去咗外國㗎啦，咁樣係咯。佢話我哋借個地方俾啲人拍嘢嘅啫嘛，但係其實都喺度等緊賣啊，等好價咪賣咯。咁呢幾年點會有好價啫？呢幾年唔會有好價啦。你收樓都唔係咁容易，係啊，好難。係啊， 22年嘅呢套戲係啊，有你份啊，我見到。係啊見到22年㗎。咁我改2年上畫嘅。土瓜灣道水箱藏屍案係啦，呢單係真人真事改編嘅一套戲。係咁啊，呢套戲話22年上映啦，但係我係2020哦，再早好多拍嘅。我係啊，我2021年已經過咗嚟啦嘛，我2021年10月過咗嚟啦嘛，咁所以佢22年上畫嘅，我唔知2020年拍嘅，唔知2020定2021拍嘅，係啊，恐怖㗎，哇！我場咁乸恐怖喺度，但係呢套我覺得應該有故仔嘅，真係唔知喎。有上畫嘅呢套嘢，有上畫㗎，哦，係啊，羅守耀啊嘛，套戲係啊，羅守耀。等我揾嚟睇下先。係啊，幾好睇㗎，佢氣氛幾好㗎，都拍得幾好。係啊，仲有 Dada 演咗。有陳靜。係啊，陳靜係啊，有華哥添，任達華係。啊，任達華係好睇㗎，呢套戲好睇。係啊，大家有時間去攞翻嚟睇，支持下香港電影。OK。反而我想講咧，上次咪講咗九龍城寨嘅，不如揾次講下九龍城寨嘢啊？有冇啊？諗下先，係咯。九龍城寨啲故仔啊？係啊。九龍城寨我有冇聽過鬼故咧？好似冇喎。我手頭上就有1、2個嘅，就算啦，我哋再研究下咯。好啊，有1、2個係。好啊，九龍城寨係啊，可以講下喎。係啊，九龍城寨可以講下。應該好多嘢講嘅，我亦都希望可能有啲觀眾俾啲料啦，可以入嚟講下嚇。冇錯。好多謝咁多位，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嚇，咁啊差唔多講咗8個字咁樣嚇，多謝咁多位，咁啊下次我同阿威再同大家見面，02收5，大家一齊聽鬼故，OK，下次見，Thank you，拜拜。